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華嘟嘟，今日就係喵啊大挑戰，就係咧我會AI jam 咗啲問題咧，跟住我就寫喺呢張紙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睇下啲問題先。哇！太簡單啦！以我呢一個咁了解喵啊，邊會錯啫？係咪先？好啦，咁我哋而家睇下先，隊長邊個？落命，寫埋啦。落命，喵啊出道年，死啦 ！Oh my god！ 喵啊幾時出道啊？佢7年出道嚇，7年數下先。2018幾多位成員？12出道歌一秒間，我真係好一秒間，但係我唔識寫呢隻字算啦，唔識寫隻字就唔緊要啦。好啦，我哋睇下啲答案啱唔啱㗎？大家幫我查下啦，我一陣再查。